喂喂喂，大家好，又翻到嚟 Wilson 打 G-Jam 嘅時間啦。咁呢，之前呢就同大家講過啦，咁啊 F91呢就有機會嚟緊會喺主線出場啦。咁啊當然都係估嘅啫。咁但係 UR 我哋本身半週年嗰陣時有部防機啦。咁如果佢再出一部呢，咁啊上次就同大家叫估計下，如果再出 F91，其實都有可能嘅，就係出嗰個即係 double 嘅 VSBR 啊。或者係另外有個，即係總之都係兩種唔同嘅強化版啦。咁啊，詳細參閱翻我上次條片啦。咁但係咁都唔少朋友話：喂，出 Crossbone 得唔得啊？咁冇話唔得嘅。咁啊，今次就同大家講其中一個可能性就係呢部咧 Full Clove 啦。咁咧可能大家都對佢都唔會陌生噶啦，都咁多年啦。咁啊，佢就係 X1 嘅一個，算係佢嘅其中一個叫最終強化版啦。其實就佢後來仲有好多唔同嘅 Crossbone Gundam嘅。咁啊，但係當時咧就會被稱為咧係最後嘅 Crossbone Gundam啦。其實就最終後來你大家都知道後面有 Ghost 有 Dust 咁又成咧。咁其實 Crossbone Gundam就一路仲延續落去嘅，甚至乎 Tobia 本身呢個角色嘅成個歷程都未完啦，甚至乎咁。但係你就咁單純呢個 X1 呢個樣嘅機咧，嗱即就咁 X1 啦 ，X1 咧基本上咧喺依度係佢最後嘅形態嚟㗎啦。咁就係呢個 Full Clove 啦。咁咧如果你話第時佢真係主線咧嚟緊會開 F91咧，咁呢個 Full Clove 或者叫 Crossbone 啦，好似我哋而家 Crossbone X1 咁樣啦，咁呢啲會唔會係即係叫做都係叫做當係 F91咁樣可以擺落去有 bonus 咧？咁啊正常應該會係嘅，因為講真 Crossbone 自己本身咧個定位咧，而家如果你話擺落遊戲度咧，個定位都係類似好似迷惘嗰啲咁啦。你可以話當外傳，雖然佢係一個 F91故事嘅延續啦，咁但係就畢竟佢只有漫畫，咁佢又唔係有動畫，未係正式成為自己個獨立嘅大嘅動畫系列啦。咁啊好大機會都係會連埋當係 F91個系列咁樣擺落去㗎啦。甚至乎講真，其實同有冇動畫都冇話有關係嘅，即係好似閃光凱撒衛啊咁嗰啲咁咧，佢都會跟翻有個馬反嘅系列俾佢。咁我相信佢後面嘅呢一紮 Crossbone， 就算我當佢第時出埋Ghost咁嗰啲咧，都仲係我覺得會有機會係照跟 F91呢個系列落去俾佢嘅。咁嗱，呢個就估計唔到住啦。咁但係咧，講翻 X1 呢個 Full Clove 啦，咁佢有咩特徵咧？咁啊當然咧，咁佢本身部機就有好多，你見到佢着晒衫咁，你就知道佢防禦性能好多嘢啦。嗱咁啊，我哋而家 game 裏面都有嘅咧，就係呢個 Full Armor System 啦。咁佢就呢度喺呢個 Overworld 裏面，佢係照俾你嘅，係啦，佢係照俾。雖然佢其實依家佢着緊嗰套嘢咧，同 Full Armor 咧就唔係好相同嘅個概念。咁佢其實上面嘅嗰啲內 beam 嘅 coating 啊，即係呢個係即係防 beam 嘅一啲塗層啦嚇，用中文嚟講塗層啦 ，eye feel 啦，即係 eye 力場啦，咁呢啲咧先至係比較準確形容緊佢個新裝備嘅一啲名稱嚟嘅。咁嗱，講下佢嗰件衫先，佢嗰件衫咧，佢而家着緊嗰件甲啦嚇。其實咧，我哋而家本身 X1 咧，咪着住件袍嘅，就叫 ABC 嘅披風咁樣啦。咁其實呢件甲咧，就係用嗰個 ABC 嘅技術嚟去做出嚟嘅。佢都係一樣係內 beam 嘅一個物料，咁或者叫塗層啦嚇。咁然後咧，佢就係將好多件袍咧，去叫做積住好積層啊，搭好多層出嚟咧，就搭到變咗呢個係硬板嘅形狀。其實實質上你可以個概念就等於擺咗好多件 ABC 嘅袍喺裡面咁樣嘅意思。咁啊逐層咧，人哋射你一炮咧，佢就甩咁啲；射你一炮佢又甩咁啲，咁樣嘅方式咧嚟去做嘅。咁然後啦，佢兩邊膊頭咧，依張圖可能睇唔真，但係佢陣間會有一招咧係會用到嘅，就係咧佢個袍嘅兩邊膊頭咧會有個骷髏頭，係可以當拳套咁用啦。咁但係其實佢就唔係完全本身攞嚟攻擊用嘅。咁佢其實就係一個 eye feel 嚟嘅。咁大家如果認識 X3 啦嚇 X3 呢部機咧，咁其實佢個手掌就可以放個細嘅 eye 力場出嚟嘅。咁其實嗰個拳套咧，
又或者佢嗰兩個膊頭嗰個骷髏頭咧，其實就係同樣嘅技術嚟嘅。咁啊擺咗兩個 iFill 喺兩個膊頭度，咁啊發動嘅時候咁啊可以基本上可以叫做包住全身噶啦。咁但係佢就即係最終攞咗嚟當其中一個攻擊嘅用途咁樣啦。咁呢個就後話啦。咁咧嗱，但係我哋如果去到如果係 G-Gen 永恆，我哋依家手機版呢度咧，咁我就咁佢梗係冇得好似呢度咁樣擺咁多條字落去啦。咁我就懷疑佢咧嗱，咁啊得兩個選擇嘅啫。我覺得佢一係咧就咁淨係做 beam 嘅減傷。其實呢個咧就相對我覺得比較合理啲嘅，因為佢其實佢身咁嘅裝甲咧，就原則上都係主要防 beam 嘅攻擊為主嘅，係啦，就唔 suppose 好似呢度 full armor system 咁樣咧，就乜鬼都減傷，就唔應該係咁嘅。如果呢啲咁樣 full armor 乜都減傷咧，正路就應該係 double setter 啊。或者係甚至乎呢個 New 高達嘅 HWS 啊，咁嗰類嗰啲真係正式真係包一個全裝甲喺身嗰啲先計嘅。其實呢個 Full Armor Unicorn 都不嬲，我都覺得搞笑嘅。邊度有 armor 過啫？佢全部嗰啲真係武器嚟嘅，外搭喺身嗰啲差唔多淨係全部都係武器，只不過盾多咗兩個咁解啫嘛。咁啊，嗰個又係搞笑嘅，所以 Full Armor Unicorn 啊，唔應該要有 Full Armor System 嘅，即係如果即係佢再出一隻 UR 啊咁先算啦嚇，唔知會唔會啦？咁嗱，就主要佢防禦嗰邊嘅性能就咁啦。咁但係嗱武器嗰方面啦，嗱咁佢武器嗰方面咧，咁佢一樣咧，你見佢左手揸住咧嗰把大劍咧就 X3 嗰把啦。咁啊，可能一中意 Crossbone 嘅朋友都應該熟悉㗎啦。咁啊，一把大嘅實體劍，然後可以咧。就生啲 beam 出嚟咁樣啦嚇，咁啊然後個劍嘅頭咧就會係可以當槍咁樣用，可以射到 beam 啦，亦都可以咧係佢劍毛嘅時候咧，最前面亦都可以係最即係佢兩邊我陣間會有戰鬥畫面俾大家睇啦。咁啊會射啲 beam 出嚟啦，會係變成一把劍啦。咁然後個前端可以係槍，亦都可以係劍啦。咁然後啦，佢呢度第二招咧就必殺技啦。佢呢個種類係當時叫必殺技啦。我哋而家去到永恆，可能就單純係一個特殊格鬥啦。咁就係啦，你呢個叫 Skull Head Knuckle Guard 啊，係啦。咁啊咩意思咧？就係佢兩邊個膊頭咧就可以咧拎出嚟當拳套用嘅。咁啊呢度係成為咗佢嘅絕招啦。咁啊而喺呢個戰鬥畫面度咧，大家陣間亦都會睇到佢嗰個裝甲甩咗一半嘅樣嘅。咁另外啦，呢個 Caesar Anchor 咁啊係個 anchor 咁係咩嚟咧？咁就佢係可以咧Crossbone 嘅裙甲係可以射條鏈出嚟去扣住一啲武器咧，去拎去發人嘅。咁佢呢個咧呢一招佢就單純講個 anchor 嘅啫，即係講嗰個夾住啲嘢嗰條鏈嘅啫。咁但係佢夾住啲咩嚟打人咧？其實就係夾住佢把劍嚟打人嘅。佢呢部機個戰鬥畫面咧喺呢度咧，如果你就咁用最頂呢個嘅穿越，即係佢嗰把大刀咧，Muramasa 咪等陣先，Muramasa 係穿正喎，係啦，穿正 Blaster 係啦，咁佢就係佢嗰把大劍啦。咁你就咁用佢呢招咧，其實佢就直頭用實體劍搏人嘅啫，所以我就唔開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反而佢用呢個 Caesar Anchor 咧，係啦，就係會扣住嗰把劍，然後咧係開埋啲 beam 去揈人嘅，所以我陣間會同大家睇一睇呢一招嘅。咁另外啦，最後啦，呢個叫 Peacock Smasher 係啦，我用英文嚟讀啦，唔好用嗰個日文啦。咁就係咧，佢呢個嘅叫做孔雀破壞者係咪啊？如果譯翻做中文版，我諗係叫孔雀破壞者啦。咁就孔雀佢 Peacock 啦嚇，咁啊孔雀啦嚇。咁佢第時去到咧 Ghost 嗰陣時咧，就有把類似嘅武器嘅。跟住到時佢嗰把咧個名好搞笑，佢就唔係叫 Peacock，佢真係叫 Kujaku， 真係一個孔雀嘅類似日文漢音咁樣讀出嚟啦。就係孔雀嗰個真係叫孔雀啦，咁呢度就叫 Peacock 咁樣啦。咁佢呢個 Peacock 咧就係咧，其實就話其實佢呢部機就好多係用佢哋點講啊，臨時搭建嘅裝備有好多，即係即場改裝出嚟嘅，即係趕住去做嗰個鋼鐵七人作戰咧。咁就講到佢哋係好急喺唔知幾多日之內，好似都係得幾日嘅啫。咁啊幾日之內咧就做咗一紮武器出嚟。咁佢呢個就係將嗰啲剩餘素材搭咗呢個咧。散彈咁樣射出去嘅武器嚟嘅，咁就係佢呢一個機體裏面嚟講咧，通常喺個 game 嘅設定下咧，
射得最遠嘅武器，同埋即係講開呢個 game 嘅設定啦。喂，其實講緊 G-Gen 咧 ，Overworld 咧應該係呢部 Full Cove 最後出現嘅一隻 G-Gen 嚟嘅。所以咧，其實如果今次永恆有嘅話，都正噶，即係好耐冇見過佢噶啦。咁啊 skip 咗2代都冇佢噶啦。咁啊，我哋首先啦，睇少少戰鬥畫面啦。咁啊，首先我哋不如就試下開呢個孔雀俾大家睇一睇先啦。由射擊武器開始睇啦，係啦。咁佢咧，你見到啦，打開就係散彈咁射出去噶啦。咁當然啦，其實喺機戰度都有出現過呢個武器啦。咁而佢咧，除咗咁樣散彈射之外咧，亦都可以頭先佢咪未打開嘅。佢未打開咧，其實都係可以咧集束咁樣咧向前，即係你唔好散開咁射，全部炮向同一個方向射亦都得嘅。係啦，佢喺機戰度係有出現過咁樣嘅玩法嘅。咁如果呢一招咧，其實擺永恆咧，我預期佢咧或者叫期待佢咧，會係一格5距離嘅武器啦。咁但係始終呢部海盜都畢竟係即係點估都係偏向格鬥系嘅機體啦。咁就其實就都相信佢即係類似命運咁樣啊。即係你主力都係你啲格鬥嘅技能，但係你就有招5距離嘅射擊嘅武裝。咁就但係你個駕駛員好大機會都係偏格鬥咧，咁就會令到佢其實命中率同埋個威力上都係有啲差啲嘅。咁但係就都叫做有個對5距離嘅反擊手段咁解嘅啫。咁但係佢另外呢個 C3 Anchor 咧，其實喺呢個 Overworld 裏面嘅設定咧，你見到啦，雖然佢係格鬥技啊，但係佢有2至5嘅距離。咁希望到時喺我哋永恆嗰度見到會唔會都係一個即係真係佛心啲，佢可能會俾5啦。就雖然唔係好合理，但係就我諗至少都有4距離咯。呢招格鬥技咁好啦，我哋睇一睇埋啦呢個。咁咧佢就會順便咧就開着埋佢嗰把穿正噶啦，佢喺度咁樣揈，扣住把穿正咁樣揈埋去，跟住然後咧就咁樣揸住咁樣劈多一劍啦。咁其實咧喺機戰度又係有一個咧比較，即係如果大家玩機戰 VTX 咧，有3部曲噶嘛，喺即係我哋叫做 PS4 啊咁嗰啲年代開始有個3部曲噶嘛。咁佢就喺機戰 V 啦，同埋機戰 T 係啦。X 好似係咪有冇咧？定係佢3集出晒咧？我唔係好記得啦。但係佢咧3集裏面咧啲戰鬥畫面原則上差唔多啦。但係佢呢一招咧攞個鏈扣住把穿正去發人咧，其實就我冇記錯咧，去到最後嗰集即係 T 咧就比較原作還原啲嘅。佢係會打個後空翻，跟住發把嘢去斬人嘅。其實呢個攞把鏈去扣住個穿正咧，係喺原作係有出現嘅。咁但係就喺頭先啱啱個畫面嘅表現上，就同佢喺漫畫裏面嘅嗰個用法咧有少少出入，但係都叫做係有嗰個概念喺裏面噶啦。咁啊，最後咧睇埋佢嗰個所謂必殺技啦，嗰個拳套啦。佢就你見到佢已經戴咗喺手度啦，佢冇甩到出嚟俾大家睇，但係你見到佢半邊衫就已經係爛咗。咁 suppose 咧，其實佢呢件甲咧就係會一路打嘅時候，因為俾人哋一路射咧，佢會慢慢蒸發嘅，佢會逐層蒸發嘅。其實佢嗰啲裝甲就即係唔係話咧，即係所以佢同呼啱買有少少，其實又冇話唔同嘅，即係啲甲你都係預咗好似反應裝甲咁樣打完啊爛，打完啊爛咁嘅啫。但係反應裝甲會比較係直接成個爆開。何謂反應裝甲咧？其實反應裝甲其實就係當人哋有啲嘢搏你有個衝擊力咧，咁佢自己爆開嚟去抵消嗰個衝擊力。咁佢今次佢呢件袍咧，我頭先都講啦，佢有好多層啊嘛。咁其實佢呢件袍個好多層咧，就係佢每次中到一個 beam 嘅攻擊咧，佢就會嗰一層咧就會自動，即係類似又唔係去到主動嘅，即係又係類似反應裝甲咁樣，一受到 beam 嘅攻擊，佢就會蒸發咗嗰一層，佢主動會蒸發咗嗰一層，即係會同佢抵消咗嗰個 beam 嗰個能量啊。係啊，用佢呢個就唔係抵消物理攻擊嘅，所以其實唔應該擺呢個嘅 Full Armor System 落去就係咁解咯。佢呢度不過佢就即係佢呢度個 game 嘅設定擺咗落去俾佢啦，但係實質機體嘅設定嚟講就唔應該俾佢嘅。應該佢呢個袍就主要都係攞嚟擋 beam 嘅，雖然佢個樣唔似，但係佢主要係擋 beam 嘅。咁同埋咧，你唔好以為佢咁樣肥嘟嘟咁樣咧就好鈍喎。咁佢其實咧裝呢啲嘅裝甲嘅裏面係裝咗好多啲噴射器喺度嘅，咁所以咧嗱，佢唔係話叫做
即係佢唔係嗰個立體移動嗰種機動力好高啊，但係佢嘅突進力係好強嘅呢部機。即係佢唔係大家諗得佢咁鈍嘅，係啦，佢即係類似如果有打機戰嘅朋友可能會知啊，好似類似古鐵咁嘅，佢加速力其實好強嘅呢部機，咁就變咗呢，到時如果出喺永恆度呢，我都會期待佢會唔會有啲類似超一擊加一移動力，即係好似我哋而家無限正義咁樣啦。嗱，首先我哋即係叫總括一下啦，我哋去到永恆嘅話，佢可能會有啲咩特徵啦？咁啊，首先佢嘅格鬥技應該會係佢嘅主力啦。首先，咁同埋即係 EX 技其實有少少期待佢會有五射程嘅格鬥嘅 EX 技嘅。講真，即係佢即係大家都知 EX 技 suppose 係複合技啦。咁當然啦，佢溝啲咩武裝落去，我哋唔知啦。好似正義今次咁一炮唔開嘅，然後整個三距離俾你嘅都有。咁你又其實真係好難估嘅。咁但係就始終如果嗱當佢係出限定機啦，即係當佢到時出譬如即係佢偷步啦，出個主線就出 F91，但係就真係偷步出一部限定嘅 Full Cove 咁先算啦。如果真係成真的話，咁我覺得佢係限定機嘅機會都大啊！呢部即係如果當就算唔係 F91出啦，到時有啲可能真係出 Crossbone 嘅故事啦，咁然後佢俾 Full Cove 去抽啦，咁佢係限定機，我覺得佢係即係佢應該對於官方嚟講係值得出一部限定機俾佢嘅。咁我都會期待佢真係有一招五射程嘅 EX 技啦。雖然你問我呢，就機會應該不大嘅，即係照正路就應該俾到四射程嘅啫，我相信就咁。但係呢，就應該會有一招五距離嘅孔雀啦，咁啊作為射擊嘅武裝俾佢啦。咁然後呢，人物嚟講啊 Tobia 呢，咁啊呢個版本其實我中意佢細個啲嗰個版本多啲嘅，講真。咁就呢一個版本就相對係比較中間模棱兩可啲嘅。你問我我其實就中意佢大人嗰個版本，多盲咗嗰個版本。如果大家唔知就睇下呢個 Ghost 啦，係啦。咁就如果你未唔睇都唔緊要，因為我相信 G-Gen 咁樣出落去，第時總有機會會楞到。即係會出佢嘅相關嘅一啲漫畫，即係佢會擺漫畫落去隻 game 嗰度又好啊，又或者係即係會出個活動事件俾大家睇下啲劇情又好啊咁樣呢。咁我期待嘅，我期待有咁樣嘅機會發生嘅。咁但係就即係嗱，佢總之話都唔怕劇透定俾大家聽啦，因為你唔睇嘅咁耐都未睇嘅，你應該都唔會無啦啦自己主動睇噶啦。咁就 Tobia 個故事係未完嘅。係啊，佢會大個嘅，咁然後佢大個咗個身份就呢個就唔同大家講太多啦。但係佢係會盲咗嘅，咁但係佢係會繼續揸 AMS 嘅，跟住佢係類似夜魔俠咁樣嘅，係可以用佢部機係會有啲類似即係有啲用聲音嘅 feedback 嚟去令佢去知道周圍嘅環境咁樣嘅，成個夜魔俠咁樣嘅。但係我幾中意佢老咗之後嗰個版本嘅，所以其實幾過癮嘅。咁所以呢。呢個又唔係去到最初好細個啦，呢度係因為一關係 Crossbone 啦，其實係有喺度嘅。睇下先呢度，係啦，我係比較中意佢呢個細個嘅版本嘅。咁然後其實如果你話部機體個本體嚟講呢，咁 X3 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咁但係就始終 Full Cove 就真係單純，如果你話打，尤其是喺唔係機戰啦嚇。G-Gen 嚟講咧，就單純係 X3 嘅好用好多嘅版本啦嚇，即係有啲遠距離嘅對應嘅招式啦。咁就所以就好，嗱當然如果佢永恆嗰度出咧，咁啊出 X3 都唔係唔得。咁但係就即係你話，如果你問我咧，就即係以性能嚟講就即係叫做一個一嘢就到位嚟講咧，就係出呢個 Full Cove 就好似開心啲，係啦，就咁解嘅啫。咁啊嗱。性能即係頭先未講完啦，嗱駕駛員嗰度咁啊，如果你話符合翻 Tobia 嗰個角色嘅性格嚟講呢，有幾個角色技能我覺得就可以諗嘅，嗱包括就係佢嗰種佢個爆發性好強啦，所以我會覺得佢即係會有啲同爆擊相關嘅一啲技能啦，即係其實有啲你問我個 setting 可能會有啲似今次無限正義嘅。即係有啲 MP 相關，然後有啲爆擊相關、爆傷相關，所以個人我都懷疑佢係可以有 MP 同埋爆擊相關嘅技能嘅。咁然後就基本上呢，可能會有加速啦，又或者會有呢個格鬥值增幅啦、攻擊爆裂啦呢啲啦。咁啊，但係
佢喺如果出鋼鐵七人版本，即係呢個 Full Cover 版本嘅 Tobia 咧，咁如果大家即係有陣時都會好想佢有必閃噶嘛，咁嗱 Tobia 咧，其實喺打呢個鋼鐵七人之前咧，其實就都有講佢嘅新人類嘅素質係叫做有嘅，係啦。我呢個素質唔係用緊中文嚟同大家講啊，係用緊日文嗰個素質啊。咁佢係會有時會咁樣講噶嘛，日文嗰個 terms 係啦。咁咧就即係你話會唔會新人類嘅關係佢會有必閃咧？咁但係喺鋼鐵七人嘅劇情裏邊咧，佢反而係俾敵人哋先讀嘅，所以佢先至你見到包得自己咁實咧，其實就係鋼鐵七人係第一次佢唔能夠用新人類嘅能力咧嚟去避人哋嘅招啊，即係總之去先讀人哋嘅攻擊啊，佢反而係俾人先讀嘅，喺呢一個作品裏面，喺呢一個劇情裏面，所以咧其實出呢個版本我就唔覺得佢有必閃嘅，反而佢敵人如果真係出埋佢敵人咧，嗱我俾大家望一望啦，嗱呢個就唔打算今次講住嘅，呢個就係佢嘅敵人啦，佢有兩兄弟啦，影之卡利斯托同光之卡利斯托啦，咁咧就呢個兩兄弟咧，反而咧就有機會有必閃啦，係啦，你見佢嗱呢度嘅，佢連嗰啲呢度嘅 Master Skill 都有迴避100%啊，咁就呢一邊呢個角色有必閃嘅機會就大啲。咁Tobia 本身咧，其實佢甚至乎當年 Full Cove 咧癲啲，其實出防機俾你都仲得。係啊，佢真係好防禦型噶。其實佢可能出到 Double Riser 咁，我都覺得係都無可厚非㗎。其實類似 Double Riser 咁樣，即係防機得嚟有啲攻擊力啊咁嗰種咧，其實都我覺得都會係一個能夠考慮嘅方向嚟嘅。咁就嗱睇下點啦，咁睇下會唔會真係有機會嚟緊 F91 主線會唔會掕，反而 UR 嗰度會係掕一隻 Crossbone 啦。咁我自己心裏面咧，其實就即係其實睇咗以前當然元祖嘅 Crossbone 嗰啲我都覺得好好睇啦。咁但係咧，其實睇咗咁多套，我睇到 Dust 嘅大後半度啦，咁我未睇晒。其實 Dust 我自己買晒翻嚟，我未睇晒。但係咧就你問我咧，暫時我覺得 Ghost 係最好睇嘅。其實講真，咁Ghost 嘅唔知，我覺得佢哋直頭連啲動作分鏡嗰啲都幾好睇嘅。Ghost 同埋個劇情都算係幾緊就，冇乜即係有你硬係覺得話我睇到一半嗰陣時，話點解好似已經做到好就嚟完咁嘅？但係佢又真係未嘅喎，即係一路都仲可以好緊就到尾嘅喎。咁我覺得呢個 Ghost 咧，我係冇乜悶場咁樣睇到即係好似成17定18本啊，我都唔記得咗添。咁就期待第時會唔會快啲出到 Ghost 啊！我一講開 Crossbone 就好想去出 Ghost 啊！咁就嗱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埋 Ghost 啊！但係 Ghost 真係更加難搞，係完全冇呢個 G-Gen 嘅遊戲畫面可以同大家分享啊！佢係暫時都仲係極少喺遊戲登場嘅，暫時都係得嗰啲 Extreme Versus 啊。可能有部分一啲細矮啲嘅 game 出過，我都真係唔係好知，即係譬如 Line 啊咁嗰啲有冇出過咧，我都唔係好肯定。咁但係就係咯，嗰啲我可能就咁用圖嚟同大家去分享啦。到時好啦，咁今日嚟到呢度，咁記得都係訂閱、讚好、留言、分享啦。咁撳着個啷啷，加入會員 ，follow 埋 IG。咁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多謝大家嘅收睇。咁端午節快樂啦！大家今日唞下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